大家好啊！咁之前喺 YouTube 咧都已經介紹過咧 UVIX 呢隻 ETF 嘅。嗱，呢隻 ETF 咧就同一個 VIX 指數有關嘅。大家都知道啦，VIX 指數就叫恐慌指數啦，即係市場普遍如果對後市冇乜信心嘅時候咧，VIX 指數咧就會升得越多嘅。咁如果市場樂觀嘅時候咧，VIX 指數咧就會跌翻落嚟嘅。嗱，好似4月份嘅時候啦，VIX 指數咧就升到咧60以上嘅。嗱，VIX 指數咧其實佢本身都有期貨嘅，咁大家喺 TradingView 咧其實都可以睇到佢嗰啲期貨啲價格啦，同埋啲圖表嘅。嗱，我講少少一啲VIX 指數期貨嘅基本知識啦。嗱，首先啦，VIX 嘅期貨咧可以俾你交易嘅月份咧，同大家炒開嘅 ES 即係小型標普指數期貨咧，就有好大分別嘅。嗱，VIX 期貨咧，佢每個月咧都會有到期日嘅，咁而且咧佢會提供咧最多9個連續月份嘅合約嘅。嗱，你見到咧 VX 咧就係最近月份嘅代號嚟嘅。嗱，另外咧有 VX 25、26、27，分別就代表咧係2個月之後到期啦、3個月之後到期啦、4個月之後到期啦等等嗰啲期貨。嗱，另外咧仲有一個咧叫做 Long VIX Future Index。嗱，呢個咧其實係綜合一啲咧 VIX 期貨嘅好倉。咁究竟睇下啲好倉咧有增加定係減少？嗱，而呢個 UVIX 咧其實係跟住有一個咧 Long VIX Future Index 走嘅，即係話如果呢個 index 咧升1% 嘅話咧，UVIX 咧係升2%。嗱，如果佢跌1% 啦，UVIX 就會跌翻2% 啦。咁因為佢係有2倍槓桿嘅。嗱，不過大家其實如果簡單啲去睇咧，通常有一個 VIX 指數升咧，呢個 UVIX 咧都會跟住升噶啦。嗱，如果呢個 VIX 跌嘅話咧，呢個 UVIX 咧都會跌嘅。咁基本上啦，有啲人就會攞一個 UVIX 啦嚟對沖一啲正股啦。咁但係其實呢隻 UVIX 咧，佢每股只係20零蚊美金嘅啫嘛。其實佢係好適合 day trade 嘅。嗱，咁我喺課堂裏邊咧都有留意到嘅，有啲學員會同我講，原來佢係完全未試過沽空美股嘅，咁所以佢會覺得咧做即係炒正股咧或者 day trade 正股好唔方便。咁但係其實嗱，我唔知點解有一個咁嘅誤解嘅。嗱，其實我喺 YouTube 咧都有片俾大家睇嘅，咁大家都喺 YouTube 揾得翻呢段片嘅。你如果要買入一隻美股，咁我哋先撳，好似呢個係 IB 嘅畫面啦，先撳藍色呢個買入，再平倉嘅時候啦，就撳翻賣出。調翻轉你要沽空嘅話咧，其實你撳呢個賣出先，然之後平倉嗰陣撳翻買入啫嘛，其實就係咁簡單啫嘛。即係其實同你炒期指冇咩分別嘅。所以如果你想揾一個產品係可以好方便你 day trade 嗰陣，又可以買升又可以買跌嘅話，其實你可以有好多選擇㗎，唔一定淨係揀期指嚟做嘅。嗱，好似呢個 UVIX 啊，嗱，大家其實喺富途咧都可以炒嘅。嗱，如果你覺得完全冇信心未試過嘅話，你都可以攞個模擬戶口嚟試下嘅。其實你要沽空嘅話，咪就咁撳賣出咯，咁跟住就撳翻買入，就係咁簡單。係啊，咁所以其實如果你話要揾一個 day trade 工具啦，嗱，我成日都講正股都係可以 day trade 嘅，喺美股市場裏邊咧買升買跌都好方便嘅，而呢隻 UVIX 咧就更加適合 day trade 嘅。嗱，咁我哋喺課堂裏邊啦都有教過一啲睇呢個 VIX 期貨嚟短炒嘅策略啦。嗱，如果炒呢個 UVIX 咧，嗱，我哋留意到咧有2個特性嘅。嗱，第一樣嘢啦，大家可以運用我哋喺課堂講過嘅 volatility comparison 啦，呢個係我哋自己整嘅指標啦，嚟判斷咧市場個波幅嘅，特別係個即時嘅波幅嘅。嗱，如果咧佢係離開咗呢一個咧粉紅色嘅區域咧，係代表咧喺升市裏邊，而且個
波幅咧係特別大嘅。嗱，你見到咧，如果 VIX 期貨出現呢個情況咧，其實佢 UVIX 咧都好快會跟住急升。嗱，調翻轉啦，如果呢個指標啦喺盤中嘅時候離開咗呢一個粉紅色嘅區域，UVIX 咧都係跟住跌落去。嗱，呢個咧係我哋留意到嘅特性嚟嘅。嗱，另外啦，我哋會去比較 VIX 指數同埋佢期貨嘅差距。嗱，其實呢個咧係 day trade 嗰度都好有用。你會發覺咧，如果佢 VIX 指數同期貨個差距收窄嘅話咧，其實咧佢期貨咧喺即時裏邊咧都有機會出現一個升幅嘅。咁而且呢個 UVIX 咧都會跟住升嘅。調翻轉，如果 VIX 指數喺盤中嘅時候同 VIX 期貨個差距係擴大咧，反而呢一個咧 VIX 期貨咧係有機會跌翻落去嘅。咁而呢一個咧 UVIX 咧都會跌翻落去嘅。嗱，我哋綜合咗呢兩個情況啦，咁同埋啦，嗱，我哋上一段片咧都有講嘅。咁其實如果譬如你一個策略裏邊，你有幾個元素嘅話咧，其實你可以運用一個 logistic regression 咧，去揾翻每個元素嘅 beta 值。咁間接其實即係等於咧，每個元素咧就俾一個權重佢，咁令到咧你嘅策略咧可以改善好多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最新推出嘅策略嚟嘅，就係專炒呢一個 UVIX 嘅。咁都可以俾翻個 backtest report 大家睇下啦。之前嗰兩個策略咧，因為係炒正股啊嘛，咁我哋就用咗咧10萬蚊港紙做本金嘅。但係而家炒呢個 UVIX 咧，咁其實你個成本可以低啲，咁就用咗一個5萬蚊港紙做呢個本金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佢2個月嘅回報咧有16000幾嘅。咁個 win rate 咧大概係75%啦。咁其實你睇翻個 report 咧，佢好多統計個表現都唔錯噶。咁就你見到其實佢個表現都幾穩定嘅。咁所以大家咧，如果已經係訂咗 Patreon，又或者係 YouTube 嘅高級會員咧，都可以話翻俾我聽，你會唔會想揀呢個策略嘅？因為其實呢個策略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佢唔會差得過嗰兩個ICT 策略嗰兩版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影片啦，歡迎做我哋 YouTube 嘅會員啦，咁同埋我哋嘅 Patreon啦、網頁啦、Facebook 專頁啦，都有更加多嘅教學。